咦，今個月租金收到未呢？係時候去銀行打簿睇下啦。仲要拎租單收據去俾租客啊？咦，放咗喺邊呢？阿爸，唔使搵啦，用中原租務管理網上系統就得啦，我幫你 set 好晒噶啦。吓，唔使去銀行，唔使手寫租單俾租客，一部手機就搞掂？係啊，登入就睇到租金收入、雜費開支，仲有電子租單收據，撳個掣就 OK 啦。哎呀，真係方便，隨時隨地都可以睇到，一清二楚，唔使我走嚟走去，租客又唔使等我俾租單佢。咁唔該你幫我啲老友登記埋啦。